Hello，第二組你哋攞到嘅 Inner Child 係我最中意嘅一張牌之一啦，因為 Inner Child 係我哋內心嘅小孩咧，係必須要我哋去照顧嘅。唔好以為我哋淨係得大人嘅，我哋每日都係面對住啲大人嘅問題，而忘記咗其實我哋內心有個小孩咧，係由我哋未出世，well 出世嗰陣時啦，一路咁陪伴住我哋去走到而家嘅。咁我哋成日都唔理佢咧，咁我哋就冇咗童真啊，冇咗其實嗰個先係真實。頭先第一組講緊真實與否啦，Inner Child 先係我哋嘅真實，因為佢先至係最有靈氣、最 innocent，無條件咁去接受，無條件咁去學習，無條件咁去愛呢個地球同埋佢身邊嘅人。但係大個咗之後咧，我哋咧就有條件啦，開始為咗賺錢而工作啊，為咗被愛而愛人哋啊，為咗得到某啲嘢，我哋學校啊或者家長啊教我哋嘅嘢，好似其實有某程度係令到我哋更加迷失，因為學到嘅嘢未必係真真正正幫到我哋。譬如你一定要好努力先至得到某啲嘢啊咁。有好多假象嘅嘢咧，係通過唔係話唔叫你唔努力，但係其實努力只係其中一樣我哋需要運用嘅嘢，但係配合思想啊，配合想像力啊，配合我哋嘅靜啊，我哋嘅心裏邊內心嘅靜啊，我哋嘅光啊，其實生命係有好多種種類類嘅能量係幫緊我哋，而唔係淨係好似做牛做馬咁樣先至叫成功噶嘛。所以有啲嘢我哋要 take it with a grain of salt，用啲鹽咯。你瞓緊覺啊，瞓唔着覺啊，問題係又唔係瞓唔着覺嘅，我覺得你係 neglect 緊你嘅 inner child，因為你唔係好理佢咧，哪怕你瞓得着覺啦，你嘅睡眠或者休息咧係得唔到高我嘅能量，所以佢調轉出得唔到高我嘅能量啦，變咗你嘅休息、你嘅 stillness、你嘅靜落嚟咧，係攞唔到宇宙最美好嘅能量俾到你。所以第二組你要堅決咁樣樣去話，我要每日同我個內心小孩接觸，我要同我高我接觸，令到你休息嘅時候咧，攞到好多能量，好多宇宙嘅能量。咦，繼續係 Bells 牌喎，都係劍牌嚟嘅 Mystic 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騎士嚟嘅。咁啲嘢比較上慢嚟得，需要你思考，但係你有咁嘅能力思考，只不過佢係打橫咁出咧，佢就變咗。所以我頭先話慢咧，就係當呢個騎士係打橫出咧，任何騎士都好啦，咁就變成佢唔係咁有嗰種衝勁，但係騎士必須要有衝勁，先幫我哋去從一個地方去到呢個另外一個地方，無論係帶嘢俾其他人或者送啲嘢翻嚟俾我哋 figure of speech 啦。好啦，正出嘅咧，你有個 Empress，哇！點解 Inner Child 對你咁重要咧？Inner Child 就係我哋嘅創作能力嘅一個資源之一啦。而你係喺10月中到11月咧，你係要創作㗎。咁好 literally 嘅話就話你可能係大肚要生仔啦。如果有一啲朋友係諗住係生小朋友嘅話，但係如果唔係 literally 咁講咧，呢個係話你嘅創作能力好豐富，同埋 Empress 係最多錢嘅大天后，有錢有資源去幫到你去做你想做嘅嘢，而你想做嘅嘢咧，你係一個 dreamer。你係個 dreamer，你係喺度夢想緊，呢個係一個 page 咁嘅，係 one 嘅 page。睇到你嘅夢想，睇到你嘅思維咧，其實你係夢想緊一啲更好嘅嘢，而你係好有能量、好有精力、好有 energy 咁去夢想。而大天后話俾你聽，你係做到嘅，因為大天后能力去推呢個 page 啦，咁呢個 page 就會去得好快。但係就係之前即係話喺10月開頭咧，因為思想嘅原因咧，有一個 night 佢塞咗喺度，咁呢個大天后就咦，你睇下塞住喺度個牌，咁就唔係好直接咁幫到你，所以你一定要清除咗嗰個思想嘅騎士嘅阻礙，即係你思想上有啲咩嘢令到你有阻礙，你自己先知，每一個故事都唔同啦，你要將佢清走咗佢。第二組清走咗佢，你就睇到你嘅 inner child。你嘅內心小孩就出現啦，你係需要個內心小孩先令到你嘅大天后可以幫到你去成就同埋創造啲最美好嘅嘢，因為你喺度發緊夢，而你啲夢係好好啊，
係好好嘅夢嚟㗎，千祈唔好唔發夢啊！因為你啲夢係唔係淨係瞓覺嗰陣時先有嘅夢啊，係你日思夜慮嘅一啲夢想。哇！因為你有咁嘅能力，magician 兩張主牌出嚟都好勁，因為皇后大天后喺度俾緊一個 blessing，你係話去啦，創造啦，然後你有咁嘅能力，因為你有咁嘅魔術，即係呢個即係咁樣講啦。你有晒所有火啊、風啊、杯子啊、即係水啊，同埋金幣，即係土啊，四個能量你有晒，有晒，所以你可以令到呢啲你夢想嘅事實咧，由空中變成喺地獄啊，係咯，地獄上嘅事實喺實地裏邊變成你嘅現實。The Awakening 20號牌。即係話你有個重生，而個重生咧就唔同死亡牌唔同嘅，而係你嘅無論你10月中之前嘅你走緊咩運氣，或者走緊咩嘅一件事啦，我唔知啦，每個人都唔同啦。嗰件事你嗰個生命嗰樣嘢啦，就嚟到呢個10月中咧就會終結啦，一個好靚好靚嘅終結。咁你俾佢終結，因為你有個創新牌咧，即係話你會有新嘅嘢發生。咁佢出嚟個終結牌咧，就話你終結得好靚，即係唔會話，即係如果係講愛情嘅話，就唔會話鬧晒交收場，唔係嘅，係好靚嘅分手，或者好靚嘅結合，然後有個 Two of Pentacles 就出嚟，咁你就會有好多選擇，最多係有2個選擇去開始一個新嘅路，你會好忙咯，你到11月中，你會好忙咯。即係你會睇到由10月中到11月中嘅變化咧，就係由一啲你可能唔嗲唔吊咁嘅狀況咧，因為你個 Four of Swords 係調轉出咧，因為你塞住咧，有隻咁嘅騎士咁嘅塞住咧，你會喺唔嗲唔吊咁嘅狀況揾到你個內心小孩，你個內心小孩令到你哇好多想像力啊，好多創意，呢個創意同埋呢啲資源同埋呢啲咁嘅 abundance 咧，令到你好富有。最得閒你夢想度富有，你個夢想富有係推前你嘅實質嘅能力去將呢啲夢想變成真實，然後一個非常之靚嘅完結，將唔要嘅嘢擺喺後邊，過去嘅嘢擺喺過去，然後開始一個新嘅抉擇。誒，揀呢個定揀嗰個啊？其實兩個都好，揀嚟揀去，但係你會向前，你會揾到呢個平衡。因為你咁樣嘅牌出咧，你呢個牌唔係一個，哎唷好驚啊！唔係，係話你係恭喜你嘅第二組就係你係揾到你個 inner child，因為你最尾張牌係 the star，即係話你有揾到你個方向，同埋你知道點樣用大天后去推前你呢個創作力同埋你個新嘅人生啦。新嘅一個 energy 咧，新嘅一個循環咧，係更有力量、更有愛心、更有資源、更有錢、更有夢想、更有創意。哇！第二組你呢個 inner child 真係不得了，所以恭喜你，非常之恭喜你得到一個咁好嘅 reading，恭喜晒！